Q 啦，你都好得閒啊嚇！我唔係好得閒啊，啱啱洗緊米，聽到阿峰哥講，河馬團隊有阿門啦，司徒文進啦，跟住光頭佬啦，蒲鋒鋒啦，點名咗啊？咪由佢咯，佢中意講乜都好啦。根本而家佢哋就係幾個台喺度打仗，所以好煩啊！轉航道啊，唔睇呢幾個台啊，我都轉行到啱嘅，我轉大陸劇，台灣。我唔煲劇噶喎，我主要都話睇紀錄片啊，睇啲實況啲嘅嘢。Kula，我想問下你呢，你之前話上過 Hello 講嗰間律師樓，你上去做咩啊？我頭先打咗去呢間律師樓啦，呢條女都係唔喺度。阿姑姐，我記得嗰10萬咩嚟嘅啦，5000蚊阿欣唔喐得嗰筆錢，1000蚊阿欣唔喐得嗰筆錢，係咪啊？3000蚊阿欣借俾佢買奶粉俾阿 B， 阿門嗰25000、6蚊加起嚟都成8萬幾啊！當其時小龍啊，同埋我哋嗰啲俾錢課金俾佢，起碼超過10萬蚊左右啊！嗰10萬蚊係咁樣計啊，唔係投資阿欣嗰度10萬蚊啊！我諗咗成晚，嗰10萬蚊好似唔係佢咪傻咗啊？條數你咁樣計都啱，但係另外呢，之前仲有阿欣一個戶口嗰度俾佢投資嗰度呢，就輸咗嘅，即係唔係話俾佢投資嘅，係佢教阿欣買咩，阿欣就買乜，即係幾時放成咁樣呢，嗰度就輸咗嘅。仲有啊，Otavia 呢，唔想煩呢，所有呢啲嘢都唔好話俾阿 Otavia 聽啊，費事啦。都冇講，我就係嗰次講話，你有冇計過我哋所有網友俾你嗰度嗰筆錢啊？加埋都起碼10萬蚊啦，大佬你跟住佢唔認啫嘛。尋晚佢開咗唔知第8集，我喺群組度錄低咗噶啦，你拉落嚟就得噶啦。由佢咧，睇佢今日我哋呢度4月1啊嘛，咁阿欣嗰度應該未到4月1噶嘛，咪睇下佢入唔入錢咯。阿欣話，我問阿欣有冇咩保密協議，阿欣就係同我講話咩律師條款啊。咩啊？阿欣嗰邊而家凌晨啱啱好有4月1咯。我見到啦，我喺嗰度 save 就得啦嘛。你話 thank you。唉，佢成日都話咩人哋啲時間線亂，係佢時間線亂好唔好啊？唉，所以我真係，佢好核突啊！講啲嘢咧，又完全一塌糊塗嘅。同埋你唔好搞埋人哋咩馬池漢世界啦，人哋馬池漢世界擺明另外一個人，你做乜搞人啫？周圍辣火頭。雖然呢個人應該唔會睬佢，但係真係非常無辜咯。所以佢而家唔計晒我哋咁多網友寄貨俾佢嘅錢，一味講話邊有10萬蚊啊，俾我輸啊！叫晒咁多個網友出嚟講嗱，老狗捉埋小龍、高層啊、阿門啊，加埋，叫佢自己計啊！我唔係，佢嗰個題目係講話我話佢輸咗關小姐10萬蚊。哇！呢樣嘢冇講啊，冇啊！尋晚我掃過我部手機嚟嘅，中咗2嘢病毒啊！係有人偷過我 Gmail account 添啊！
不過我掃咗，跟住我全部我改過晒嗰啲 password。我尋晚又改埋 Gmail account 嘅 password，改多次。你肯定係周圍共種病毒啫。唔係啊，應該唔係周圍共啊，應該係因為我之前 set 有好多部手機嘅，咁我係追手機噶嘛，咁我有啲我嚟嗰啲舊手機我嚟煲劇啊，煲啲鹹嘢，咁跟住就喺的士度跌咗電話，咁跌咗啲電話算鳩數噶啦，諗住，咁跌嗰啲係 cheap 電話嚟嘅啫，啲舊電話 S6、S7嗰扎。咁你都應該要改晒你部電話有嗰啲密碼㗎。嗰陣時冇啊，冇改，咁啊再掃過冇晒病毒啦，咁起碼冇惡意程式，冇黑客程式啦，咁已經安全啦而家。佢自己啲時間線錯撚晒啊，同埋講佢收到嘅嘢咧戇鳩嘅。我同佢講話嗰10萬蚊係點嚟嘅？你計翻啦，阿欣嗰度8000蚊美金，阿門26000，阿 Cool 咧嗰陣時咧俾錢你咧，咁我哋俾錢你咧，小龍咧。你有冇計埋落去啊？嗰度大嗱都起碼10萬蚊，跟住佢全部咪推晒關小姐嗰度講10萬蚊咯。佢自己戇鳩啫，啲思緒全部混淆晒。佢而家係冇精神病都搞到自己精神病，又唔瞓覺，晚夜晚出片。唔係，佢話我食得安眠藥多啊嘛，係咪食咗忽得啊？佢咁話我啊嘛。上次點解講馬高同馬池呢？我係聽到啲聲音，咁我問 Otavia， 喂，馬池係咪馬高啊？把聲好鬼似啊！你入去睇，跟住 Otavia 突然間衝入去馬池喺度聽，跟住問你係咪馬高啊？咁馬池就嗌Otavia 又係咁樣噶嘛？點讀啊？Otavia，跟住 Otavia， 哇，好似係啊，好似係馬哥，我哋喺群組度講嘛2.0。咁 Hello 自己又唔 fair check，又話我呢，抖音粉絲成萬人，同佢以前做嗰個最高峰都係去到6000幾，跟住我呢，就已經呢俾咗錢佢之後就刪咗 account 啦。乜柒都唔知就喺度作得作，證據呢？我有證據啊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好似邵子峰嗰啲俾料呢，譬如長洲啊河馬單嘢咁樣，肯定係Hello姐俾邵子峰噶啦，佢自己唔夠膽講，係咁講話追擊河馬嗰個係咪隔離嗰個咪大家姐咯，聲似就係大家姐噶啦。總唔知Hello係好搞笑嘅，係咁俾錯料俾邵子峰，佢而家拉阿邵子峰落馬，係Mac 自己講都講啊，馬池同馬高唔係同一個人嚟噶啦，講咗好多次噶啦，擺明係唔同一個人啦，兩把聲語氣又唔同，唉，唔好癲啊！由頭到尾都話大家姐都唔係香港嘅。我尋晚聽阿蒲峰峰講緊九姑娘係咪阿Hello啊？阿峰嗰啲唔會侵佢玩嘅啦，應該係即係講佢都嘥口水嗰啲咯，即係學佢話齋講佢個台都冇人中意聽佢嘅。我都唔知喎，我點 Q 知邊個叫九姑娘啊？其實基本上佢追殺邵子峰係睇頭1、2日嘅啫嘛，跟住嗰啲都唔好聽噶啦。哇，仲有啊，Hello 話要咩講個7749日啊？咁你記得見到就幫我錄啦，我都費鬼事，成日又睇佢啲片錄。我知啦，Hello就拉黐埋邵子峰度咧，俾料咧，俾邵子峰就係咁多講話河馬直播，點解會第一手資料經常都係蒲峰峰俾料阿水？
俾到料阿瑞，係咁追擊呢。跟住佢就俾咗料俾阿邵志峰，邵志峰咪講咯，咩7749啊，咩嚟㗎？唔知，我唔想聽鳩佢啊。我見你錄得咁辛苦，我先幫你錄嘅啫。咁佢話要開7749集啊嘛，咁而家先第8集，仲有41集啊。其實好多餘嘅，根本就好多人憎佢哋。嗰日嗰啲係原居民啊嘛，長洲原居民喺入邊跟佢哋噶嘛，去揾佢哋噶嘛。咁當然都有人特登入去啦，如果唔係都影唔到上船嗰啲嘢啦，係咪啊？跟住然後大家即係嗰個直播啲人跟住就話啦，哦，準備去接船，7點半到，咁啲得班人咪去咗接船咯。又出片唔係啩？真係好得閒啊佢，俾啲心機做自己專場啦，好心。咪最好笑佢講我嗰度話我咪話7點幾起身真係做家務，佢咪話淋下花咁樣。喂，人哋要吸塵多地洗衫燙衫嘅，好唔好啊？真係啊！好多嘢做噶嘛，有陣時仲要準備埋晚飯，都陪佢做咁多嘢啊！講到好似直播，我逼佢咁，佢唔掉條 link 出嚟，我點上去啊？好似有個人留言幫阿伯佢哋話嗰450萬係啲仔女偷，佢要駁嘴。即刻又話要開直播，叫人哋封煙上嚟駁嘴。講到我開抖音直播，佢唔知，佢點會唔知啊？唔知咁點解佢會擺我抖音直播啲片呢上去啊？哇！佢嗰啲真係呢，扭到癲晒嗰啲，我都俾佢扭到暈陀陀。最好笑呢嗰句啊，你唔出嚟回應咁樣呢嗰句呢，我心諗。你自己都識得講啦，隻狗喺度吠，你做乜要同佢一齊吠啫？係咪先？而家咪由得你中意點講咪點講，點吠咪點吠咯，唔阻止你喎。咁你要踩低人，抬高自己，咁我已經都俾你踩緊咯，咁你仲想點呢？係咪？好煩啊！成日講嚟講去又講返轉頭。其實佢唔需要嘅。佢而家根本唔俾我哋播啫嘛，佢開直播啊，跟住掉條 link 出嚟啊，睇下會唔會有你走上去順高翼撳入去條 link 度，然之後直播喺度講咯，唔使騎劫嘅，唔係騎劫。我哋一講呢，佢已經冇晒 pom 噶啦，唔夠膽開直播就係有原因，驚我哋撳入條 link 度。騎劫佢個台，跟住睇下嗱，呢班就係入嚟騎劫嘅咧。我知道佢會咁樣做。點解無啦啦？佢個 BB 唔係已經讀幼稚園啦咩？點解得2歲幾嘅？係啊，細路仔，佢講話我都唔會俾個仔啦，2歲2歲幾，唔會俾佢吸食到。唔係2歲幾吸食唔到啊。因為有啲家長呢，食冰又好，大麻都好，喺小朋友側邊都係咁吸噶。咁你噴出嚟嘅煙係咪一樣有呢啲成分啊？個小朋友咪會吸到啊？睇下輕微定唔輕微嘅啫。佢仲唔明白咩啊？佢上年9月入學嗰陣時得2歲6，2歲半多啲啲啫嘛，都未足3歲入呢個幼兒班啊，係咯，幼兒班要3歲入啊。Marcus 好似係1月，唔知係咪1月生日啊嘛，總唔知係佢早入咗學校1年啦。佢好好笑噶，佢自己每日不斷出片，咪就係逼人哋回應咯。佢做乜話阿峰啊？佢自己係咁喎。佢點解話阿峰呢？佢係咪要Hello，咪幫阿邵志峰洗白咯？
因為阿邵子唔知美麗係咪 cap 咗邵子峰MDMP 嗰啲大麻嗰啲藥用嘢，咁啊佢話我聽翻嚟呢，就19年呢，邵子峰開始做 M 仔，咁啊有晒啲錄音，咁啊阿美麗唔知係咪俾咗阿蒲峰峰啦，蒲峰峰咪講啊嘛，MDMP 啊嘛，M 仔嗰啲嘢啊嘛，咁跟住邵子峰反擊，咁反擊之後呢，肯定係哈佬搞事啦。我都話啦，哈佬肯定埋咗阿邵子峰隊，所以蒲峰峰一講呢毒品嘅嘢呢，佢就係咁抨擊阿蒲峰峰啦。你由得佢白痴同戇鳩啦。我唔覺得哈佬埋咗邵子峰度喎，佢係想撐阿 Matt Low 喎，條片我聽到。我不嬲都有得佢嘅啦。其實本來佢錄阿峰啲片，我係唔聽嚟做咩啫？又唔關我事。佢同阿峰嘅私人恩怨。阿峰成日都話，講埋阿欣嗰啲得唔得啊？咁樣，我話你搞掂你啲私人恩怨先啦。我話而家佢啄住你，我話我哋嗰啲你可以唔使理嘅。成 Q 日話人哋粗口爛舌，佢都唔簡單噶嘛，佢都好勁抽噶啲粗口。唔好成日以為自己呢錄片唔講粗口，就以為自己呢係一個斯文人啦。成日辣呢個辣嗰個。即係唔好推斷咁多嘢咯，我由頭到尾都係講嗰句，我哋都唔喺遊戲入邊，你估乜嘢啫？無謂估啦，係咪啊？我同我啲而家嗰個抖音嗰個粉絲群嗰啲粉絲講，我話唔好聽任何人帶咩風向，有咩成，我話淨係以呢佢哋兩隻嘢講嘅嘢為標準，我話絕對唔應該同佢加多減少。見到唔啱嘅就可以質疑，即係所謂黑粉做嗰啲嘢，我都話霸氣哥啊。其實阿峰嗰次我都覺得唔啱㗎，係咪啊？即係跟佢做乜鬼嘢啊？好似今次咁樣話追星咁樣，好多人都覺得唔啱啦，係咪先？有啲因為唔係跟開噶嘛，唔係跟開嗰啲睇到就係你哋欺負佢哋兩個老弱，即係嗰啲一個好似低能一個老嘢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跟開成年嗰啲嘢，梗係覺得哇好解氣啊！終於將我哋佢平時喺網上邊鬧人哋嗰啲呢，鬧翻晒佢啊！又喺度認叻又剩嗰啲啊，見到熬晒底，即係跟開嗰啲人就覺得解氣，但係冇跟開嗰啲人就係、搞佢哋做咩啊？係咪先？嗱，上年我翻做工程呢，咁我要翻大陸度家私鋪度接盒噶嘛。咁啱我同我太太呢，就去到深圳度食完嘢，一出門口就見到嗰兩隻嘢啦。唔係講真，我見過河馬真人呢，佢唔係好係肥咯，小肥啫，唔係好肥嗰種。咁啊，可伯都唔係好都叫 OK 嘅，健步如飛，但係做阿四咁樣咯，買生果，然之後可伯係咁爭住抽咯。嗰次我見可伯同河馬都喺羅湖村口啫嘛。好耐啦，嗰時阿伯個樣又精神又健康，而家爭好遠啊！尋晚我都同奧塔利菲亞傾過嚟，我問奧塔利菲亞你記唔記得阿門？我問奧塔利菲亞你記唔記得嗰集你係咪講緊隔離鄰舍騷擾你間屋，然之後阿門騎劫話要求阿哈佬講課金嗰度要求佢公開出嚟啊嘛，哈佬死都唔肯講啊嘛，跟住就阿門要求佢你唔講，你還錢啦，你還返晒俾我，係講到明還噶嘛，係撈尾係我哋啲網友喺度話我哋儲錢，話騰俾你好唔好啊咁樣，
如果你唔需要啲網友咁樣嚇，就我跟住嬲尾電話同阿門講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要佢還嘅話，一定佢還唔到噶啦，俾你噶啦。咁我做工程呢，有錢就褪翻26000俾你啦。阿門嬲尾先出嗰集話唔需要佢還啫嘛。加上我揾完佢，跟住嬲尾嗰晚就阿欣、你、馬高、阿門、哈佬開咗個，你哋私底下唔知點傾下，又話唔使佢還，當課金俾咗佢啊嘛。唔係，好似係阿門數咗幾日哈佬先嘅，跟住先至阿欣入咗阿門嘅 group。總唔知當初阿門係要佢還噶啦，阿門講到明唔係課金嚟嘅，借俾佢找卡數。即係我唔記得係咪阿門係話借俾佢啦，我唔記得啦。但係我就係好似係阿門話係幫佢，咁啊，我唔知係咪，因為阿哈佬同我講都係阿門俾咗嘅，完全就算阿欣嗰啲佢都話係阿欣俾噶啦，所以我都搞唔明佢嗰啲俾定借啊，我都搞唔掂。